勞力士126234啊，咁就 Datejust 嚟嘅，咁就2018年嘅款嚟嘅。見到呢個綠面咧，應該而家就未見到喺官網再出現過嘅。咁但係而家都有126-234嘅鑽石面啦，咁就有藍色啊，有個白色啊，珍珠底啊，跟住仲有啲黑色啊。咁 Datejust 不嬲都係好多唔同變化嘅面嚟嘅。咁今日就講呢隻啦，就2018年嘅產物。126-234嘅 Datejust。咁一樣啦，嚟講翻簡單嘅 spec 先啦。咁呢個直徑就係36mm，咁甩到甩咧就係43mm嘅。咁厚度咧就係11.6mm嘅。咁呢條帶呢個位嘅闊度咧就係大概20mm左右嘅。咁一樣啦，都係用翻勞力士嘅904L 鋼啦。咁個標圈就一樣都係沿用翻 Datejust，即係由應該1950年代附近開始啦，跟住都係用翻9牙嘅白金圈嘅。咁呢隻錶都係啦，我諗大家玩佢最主要都係睇佢個白金9牙圈，又的確真係幾閃幾靚仔嘅。咁至於佢條錶咧，就係呢條就係5G 鏈嚟嘅，咁就都係噶啦，都係好閃嘅。所以其實玩呢隻錶冇乜特別嘅，就係好簡單，佢就係真係夠閃啦。咁而家嚟講翻簡單嘅歷史啦，咁而家呢隻錶咧 Datejust 咧，其實由1945年就已經有噶啦。咁點解當時1945年會出呢隻錶咧？其實當年1945年嘅時候就係勞力士成立咗40週年嘅。咁當時嘅樣就完全同而家係完全唔同嘅。咁當時出呢隻錶嘅時候咧，就係全球第一隻有日期啦，同埋加埋有而家現代款叫做日上嘅嗰個即係個太陽嘅嗰個標誌啦。咁就當時係第一款出嘅，成立40週年嘅時候，咁佢就想嚟做一個標誌性嘅咁嘅設計啦。咁去到1953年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將嗰個樣就變咗做而家現代咁樣嘅款嘅定型啦。咁啊開始有個9牙圈啦，跟住36mm，跟住就有個珠帶5G帶咁樣嘅設計啦。咁當然啦，當時嘅嗰個殼咧就會比較闊一啲嘅，即係隻腳會長一啲嘅。咁而家都會有好多，現時都會有好多二手鋪都可能有當時嘅款嚟嘅。咁可能而家買翻當時嘅所謂1601嘅款咧，咁而家應該都係2至3萬左右就買到隻36mm，甚至可能有一啲金款可能都係5-6萬就可以埋單。其實嗰啲都幾抵玩嘅。咁去到1988年嘅時候咧，咁就第一次出41mm啦。咁即係而家現代款嘅126-334啦，咁就41mm嘅大嘅款嚟嘅。咁跟住去到2000年啦，咁就真係同而家嘅樣就極度相似啦，即係而家嘅上一代啦，116-234啊，116-334咁就36mm同埋41mm嘅情況咧，其實嗰啲就同而家係一樣嘅。咁個分別喺邊咧？咁當然個機芯上面有分別啦。咁而家2016年後佢就全部更新晒做32系列嘅機芯啦。咁呢個就係3235機芯嚟嘅。咁當時咧126-234嘅時候咧，咁佢依然都仲係用緊31系列嘅機芯。咁當時就只有42小時啦。咁而家呢啲全部已經去到70小時嘅動力儲備噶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另外有一個分別咧，就係116-234同116-334嘅時候咧，佢哋個扣咧就係一條鏈帶直落，跟住就係有個皇冠啦。咁而家呢度就俾咗呢個咁樣嘅板扣嚟，跟住又加個5連珠啦。咁其實我覺得116-234個設計係幾靚嘅，不過無奈地就真係佢個機芯當時淨係得嗰個42嘅動力儲備，我覺得真係差少少嘅。即係如果我星期5收工，跟住我擺星期6日喺屋企，我唔帶錶，咁佢就自然會停咗。咁我星期1又要再校過，所以其實去到70小時，的確我覺得係比較人性化啲嘅啦。咁而家呢隻錶嘅市價咧，二手價咧就應該大概由7萬至10萬不等啦。咁就睇下有冇全套啦、狀態啦，同埋色都好搞笑喎。其實色都分別好大喎。黑色就最平啦，咁啊不嬲都係，即係無論任何系列都係黑色就係比較平。咁綠色會貴少少，藍色都係嘅。咁同埋其他一啲特色嘅面啦都會貴，即係好似啱啱今年都有新出嘅嗰個白背面啦，咁嗰啲都會貴少少嘅。咁去到116-234嘅，其實一樣啦，都係黑色面會平啲。如果有啲黑色
嘅話16234可能零幾年嘅款嘅話，可能真係講緊4至5萬蚊，其實都真係幾抵玩嘅。講真，因為其實你淨係睇個9牙圈嘅白金同埋條咁嘅鏈帶都值啦。好老實講，呢隻錶帶出去冇乜特別嘅，真係純粹就真係離遠都見到好閃，就係咁多。希望大家鍾意啦〜